日落雨，不過都唔會阻到我出去揾嘢食嘅。今日帶大家嚟呢間叫做美華茶餐廳，太開心啦！唔使等位，仲有卡位坐添。佢有精美早餐，9點至11點半，都好多選擇。唔啱我食咧，太細份咧。亦都有呢個全日供應嘅早餐，呢個就啱我食多啲啦。亦都有呢個本周特價午餐，有咖喱雞飯啊、黑椒豬扒飯、洋葱雞扒飯、白汁雞皇飯、乾炒牛河等等，好多三文治揀啊！你哋慢慢睇啊！亦都有啲鐵板嘅套餐，我見佢有啲好似加咗價，不過價錢都合理嘅。仲有下午茶，2點半至5點半，亦都好多嘢揀。我嗌咗個豬扒拖麵、牛油多士、煎雙蛋，佢係炸豬扒嚟嘅。我嫌佢乾咗啲啦，不過佢嘅份量係唔孤寒嘅，麵身都彈牙，不過有啲鹼水味。跟住嗌咗個午餐肉公仔麵、牛油多士跟煎雙蛋，個麵就白晒咗啲啦，個水唔夠熱啊。午餐肉都唔差嘅，個煎雙蛋都好大份。牛油多士就少咗啲牛油啦，麵包就一般啦。我撳俾大家睇下，我本人都好中意食多士，不過依塊多士我都有食剩咗嘅。個鴛鴦就普通啦，我就嫌佢都係水咗啲，咖啡味重嘅，不過奶唔夠啦。個奶茶就好啲啦，不過都係個茶底太淡啦，奶都係唔夠，所以就普通啦。佢張單係手寫嗰啲嘅，所以我冇影到，我會擺翻啲價錢喺啲嘢食隔籬啦。總括嚟講，佢服務好好，嘢食就一般，佢都係做街坊生意嘅茶餐廳，所以我覺得都係要多多支持㗎。希望大家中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